Hello，歡迎收睇老 Best 上談啊！今集咧終於嚟到講呢個 ESG 啦。咁我相信 ESG 對大家咧即係都唔陌生嘅，因為平時你可能揀強積金啊，或者睇開報紙都知道 ESG 咧大家會覺得呢樣嘢係講環保嘅，但係其實 ESG 咧唔係淨係講環保㗎，佢個範圍係非常之廣闊嘅。咁今日咧就會同大家咧 catch up 一下咧，首先介紹 ESG 係啲咩啦，咁啊同大家睇下一啲財經相關嘅新聞啦。咁之後咧就會講下，喂呢啲咁嘅 ESG 關呢啲投資者啊，即係你同埋我啦，老 Best 咧咩事咧？咁我哋要知道 ESG 對上市公司披露啲報告啊有啲咩要求啦。咁啊咩 SDG 17範疇1、2、3係什麼東東咧，都要解釋下俾大家知啦。因為你必須要知啊，如果唔係第時你睇啲 ESG 報告咧，你係睇唔明嘅。咁好啦，講完呢抽咧 basic information 之後咧，我哋先至咧就會去咧講下一啲咁樣嘅 ETF 啦，同埋大家最中意咧就係計下咧有冇咩回報有冇啲即係咩潛在嘅可能性咧？咁咧我哋都係用個學術形式嘅去探討嘅，就唔係啲咩分析啊，亦都唔係投資意見嚟啊。好啦，咁同埋最尾個 part 咧，就係ESG 相關咧，你必須要知道嘅事啦。咁呢張清單咧，亦都係非常之多東西嘅。咁呢抽東西咧，你見到啦，點解我開咗幾廿個 tab 咧，就係要同你哋過呢條清單，咁令到咧你完完全全咧，起碼對 ESG 嗰個 concept 咧就腦洞大開。好啦，咁呢條片最少都1個鐘㗎咯，我估啦希望你哋忍受一下啦，聽到流晒口水，瞓着覺都繼續聽落去。好啦，開始之前咧，呢個咧亦都係老 Best 咧要求大家咧清楚了解咧嗰個風險啊。呢條片咧純粹係老 Best 嘅個人觀點分享，唔代表任何嘅投資意見㗎。咁咧，同埋咧，如果你真係想做一啲 ESG 相關產品嘅投資嘅時候咧，請你哋咧就尋求呢個專業嘅投資顧問嘅意見啊，唔係老 Best 啊。咁或者咧，你自己做好功課先至咧去做一啲 transaction 啦。咁開始之前講下啲八卦嘢先啦。上個月咧我都透露過㗎啦，我會去咧 join 呢個 HKMA 啦，12月4號嘅一個 forum 啦。咁同埋一個 HKQAA 啦，都係一個 ESG forum 嘅。咁我當時就講話學到啲咩翻嚟啦，有啲咩好嘢就 share 俾大家嘅。咁但係咧世事難預料啊。當日咧就呢個 HKMA 講嗰啲嘢非常之 high level 到咧我自己都差啲瞓着覺。而呢個咧 HKQAA 咧，咁我就有少少咧都覺得差咁啲啊，因為咧佢係分上晝 session 同下晝 session 嘅。咁但係因為上晝咧就有啲嘢搞，就去唔切。變咗我 miss 咗咧呢個咧上晝咧就有阿波波講嘢啦，同埋講啲咁嘅銀髮友善金融產品啊，呢個就係嗰日嗰個上晝嘅 agenda， 亦都會講一啲咁嘅銀髮經濟嘅機遇。咁我完全 miss 晒嘅。咁我之後咧睇下有冇機會咧就問翻 HKQAA 嗰啲 staff 咧拎翻相關嘅錄像睇翻啦。咁另外咧，點解咧我咁想聽阿波波講嘢咧？呢個係嗰陣時佢話會上晝有支持，就阿波波咧喺呢度咧就之前有單新聞啦講話，咁咧其實咧呢個綠色嘅產品咧喺我哋11月嘅時候啦，呢單新聞就講話已經衝破咗1.1萬億元啦。而咧香港咧 offer 嘅產品咧係有去到203隻喎。首3季咁樣，咁當時咧波叔咧就講話呢個 ESG 咧嘅資產咧喺過去3年咧已經係增長到咧50% 啊。講啲咩咧？當然係除咗講話大家咧嗰啲ESG 嘅強積金產品啦仲有呢啲咁樣嘅綠色債券啦同埋一啲可持續嘅股票啦、人工智能嘅投資啦。呢3年之間咧，其實咧就
差唔多有203個嘅 ESG 嘅基金產品啦，管理規模咧係超過1400億美元嘅，咁3年之間咧增長好大，咁大家聽到呢度都知道咧，即係投資者同埋一啲叫做咩發行投資產品嘅機構咧，唔會做蝕本生意噶嘛？點解佢增長得咁快咧？就係呢個 market 咧係非常之龐大嘅。咁所以咧我哋咧就要認識一下呢個 ESG 係咩啦。咁我相信咧大家都唔陌生嘅。嗱，E 咧就代表 environment 啦，即係啲環境方面上面嘅嘢啦，譬如即係減少排放啊、節約能源啊、廢物管理啊、提升嗰啲能源嘅效益啦。咁S 咧就代表 social 咧就係社會啊，社會其實話可能你點樣可以做啲道德啲嘅交易啊、營運啊，有冇啲勞工權益啊？呢個咧就係一啲 social 社會上邊一個環境嘅，譬如你對社會有冇貢獻啊嗰啲咁樣。咁最後咧個 G 咧就代表 governance 啦。咁咧呢度咧係講話管治喎，管治又講話咧你係咪一個咧有道德兼備透明嘅一個商業模式啦？你嗰個管理係咪健全咧？譬如啲數據有冇啲反貪污管理層多元化嘅咁一啲咧，即係唔會重男輕女嗰啲咁樣嘅。ESG 大概咧成個框架咧，其實一個 system 嚟。呢個 system 咧係用嚟咧 measurement 咧，除咗你喺呢個 finance 即係財務表現之外咧，嗰個營運表現係有冇體現到呢個企業係對社會咧有一個負責任啦，同埋咧可以持續營運嘅一個方式嘅ESG 嗰個核心咧就係呢3樣嘢咁樣溝埋。好啦，我哋再嚟咧就睇下啦。SDG 17是什麼東東咧？嗱，其實呢張圖仔咧呢度有嘅 Sustainable Development Goals。呢個講咩？即係可持續發展嘅目標。SDG 17咧就代表咧可持續發展嘅目標咧係有17樣嘢嘅。呢17樣嘢咧，其實咧就係呢個聯合國啦。就係佢哋制定呢17個目標嘅。呢度網頁咧係有個 checker 咧就講話，呢度咧聯合國咧總共咧17個目標入邊定製咗169個啦。有幾多個 event 啦，出版咗嘅一啲嘅文章信息咁樣啦，仲有呢啲咧係一啲行動咧咁做咗。呢度有1至17咧，呢個其實講啲咩？呢度咧就係咧。譬如頭先講嗰啲啦，管治social 呢啲會唔會男女唔平等會唔會增加呢個婦女同埋女童嘅權益呢個咧都已經係可持續發展嘅一種嚟喎。大家要清晰一點咧，就係可持續發展咧，即係綠色嗰部分咧，唔係代表淨係環境即係環保呢啲唔係。可持續發展咧係指咧呢個企業咧可唔可以咧即係持續咁樣用呢種 style 嘅模式營運落去，而佢唔會耗損地球即係佢係 balance 嘅一個業務咁樣。所以其實佢睇嘅嘢係非常之宏觀好宏大嘅，佢嗰個道德係擺到好高嘅。另外仲有譬如啲6、8呢啲咁啦，係非常之多嘅。呢度我就唔詳細同大家講啦，呢度呢啲 link 咧我都會擺翻喺個 comment box 俾大家自己去 study。但係點解我要講呢個聯合國咧？咁就係關乎呢度啦。其實咧就你知道咗 SDG 17之後咧，就有利於咧你哋咧係睇一啲以後嘅 ESG 報告before 講 ESG 報告係咩之前，我講埋呢個 Scope 1, 2, 3先。Scope 1, 2, 3好簡單嘅啫，佢咧就係話碳排放，因為我哋個環境咧，其實我哋做任何嘢咧，即係譬如你食牛，點解食牛會嗰個係對環境唔好咧？因為牛係有4個胃嘅，即係你食一塊牛肉咧，等於咧個牛咧放一個屁咧都污染咗4次咁樣。咁呢個係一個搞笑版嘅3號啦。呢度就講話，其實碳排放咧係分咗1、2、3類嘅。有直接排放、能源嘅間接排放、
咁同埋有第三類咧，就係其他嘅間接排放。咁我呢度講緊啲咩咧？咁我都用 Google 咧就揾咗張簡單嘅圖咁樣，我覺得佢整得幾好，好易解釋。咁咧就係本身可能嗰間公司啦，假設佢係一啲航空公司，咁佢買架飛機翻嚟嘅時候咧，已經咧係即係燃燒去開架車製造呢個飛機咧，已經係一個直接排放吖嘛。咁對佢咧買咗呢啲咁嘅燃油something唔知電力咩咁樣，其實咧佢就係能源咧間接去排放咧去啟動嗰架飛機相關嘅嘢啦。咁去到第三啦，就係我哋呢啲小市民咧，其實咧日日都喺度排緊限。咁講緊譬如我買張機票啦，我已經係間接排放啦。因為我冇呢個 demand 咧就唔會有呢個supply 噶嘛。咁所以其實我哋都係間接咧製造咗一啲咁嘅碳排放出嚟。好啦，咁當大家知道咧呢啲咩碳排放1、2、3之後咧，咁我咧就要同大家講下點解你哋要知道呢啲嘢啦。好啦，就譬如咧未來咧一啲上市公司咧，其實咧佢係咧要做一啲 ESG report 嘅。咁而 which is 咧呢個 ESG report 咧，其實講緊話喺呢單新聞啦10月尾嘅時候咧，咁講話，哇咁呢個會計師事務所啦，咁發出咗一個調查嘅報告喎。咁講話香港嘅大型上市公司咧，仲喺呢個 ESG 環境方面咧，嗰個報告咧雖然係有所提升，但係咧有41% 嘅大型恒生綜合指數成分股嘅公司，依然咧未喺2026新氣候規定強制披露做好準備。即係講咩啊？即係2026年個 deadline 都嚟喎，你班友仔仲未搞好啲 report，仲未搞好呢啲披露啊？咁呢啲咧就係嗰個問題啦。咁佢哋要披露啲咩咧？咁我又攞咗一個 example which is 咧呢個咧就係新鴻基，因為我覺得佢哋做得好好啊。咁首先咧佢係都算係 ESG 嗰啲先鋒嚟啊。2019年開始咧就已經咧係帶頭喺度做緊一啲好相關嘅 ESG 嘅 strategy 啦。咁我哋喺呢個網站咧就可以撳一下呢啲咁嘅報告啦。第時咧，即係如果你哋咧見到一啲恒生股，即係嗰啲清單上邊嘅成分股咧，咁你就可以睇下 search 下個股票 number 啦，去翻佢官方網站啦，睇下佢有冇做呢個 ESG 報告。因為咧，其實佢咧就係以後喺呢個2027之後嗰啲咧，都係強制性要有呢啲咁嘅 ESG 報告啦。咁佢冇呢個報告咧，就會可能俾人標籤佢又唔係一個良心或者一個可持續發展嘅企業。咁當然呢啲就等即係一啲監管機構咧就即係發話啦。我哋而家今日咧就睇下呢個新鴻基嘅報告咧。譬如呢個報告咧，其實佢都好詳細，有70幾版紙。咁喺入邊咧就除咗講話一啲 ESG 相關環境咧，就講埋咧佢哋公司咧對呢啲 ESG 相關嘅嘢咧作出咗啲咩貢獻嘅。譬如佢有啲績效嘅亮點啦，佢哋做咗啲咩嘢啦，升級咗一啲咩更嚴格嘅一啲認證做咗啲咩嘅數據安全標準嘅嘢啦。喺呢個 social 上邊啦，亦都咧對啲員工咧進行咗一啲嘅培訓啦，有效提升咗啲咩？佢講得好詳細，攞埋啲咩獎嗰啲都有講。反而咧，我要你哋睇咧就係呢版係sample嚟嘅啫吓。就頭先我哋咪學習咗呢個聯合國 SDG 17係乜嚟嘅？呢度咧就即刻應用翻啦，就係話呢度講話你嗰個聯合國咧嗰個 SDG 咧嗰個目標咧，其實咧同我哋咧即係呢個地產公司係息息相關嘅。我哋就按照呢個 SDG 17入邊咧相關嘅嘢咧，我哋就創造咗我哋可持續嘅價值啦。係啲咩咧？呢度你見到呢啲 logo 咧非常之相似。譬如咧佢8體面嘅工作啦，同埋經濟增長啦，產業創新基礎建設呢啲咧就係佢喺唔同嘅 corner 嗰度啦，即係譬如投資者同埋客戶，我就會做呢個 SDG 17入邊嘅8、9、16呢幾個 item 咧，針對呢幾個咧目標去創造咗一啲嘅優化呢個就係嗰個價值啦。
咁咧佢就會喺下邊咧咁啊再補充啊嘛，譬如佢呢啲又會講話啊，我做咗啲咩嘢咧去優化員工嘅福利啊，你睇完之後咧，你都可能好心動啊！哇，咁多係好嘢㗎，你又有生日假咩咩咩假啊，又有啲咩津貼啊，咁呢啲係對員工好好嘅一啲企業啊，咁佢都講埋晒呢啲咁嘅嘢出嚟。咁咧，如果你哋識睇呢啲報告咧，咁啊〜對你嚟咧非常之好啦，咁啊，佢呢啲好得意㗎，譬如咧呢啲育兒假咁啊呢啲又放咗幾多總和咁啊呢啲績效嘅指標社會嘅指標啦頭先講過啦，有社會啦應該有管治嗰啲咁樣啦。咁佢好多嘅環境呢啲咁碳排放咗幾多呢啲就頭先講啦咩 Scope 1 2 3點解要大家認識咧？就係因為咧你睇呢啲咁嘅報告咧，如果你唔識我頭先講嘅嘢，你係咪唔明咩叫1 2 3咧？咁啊依家解釋俾大家聽啦，係咪即時啦袋到落袋咧？好啦，咁呢個報告實在太長啦，咁我就唔會同大家咧完全攆咗落去，咁啊大家就有興趣咧就對你自己有興趣嗰個股票 number search 下佢有冇啲咩 ESG 報告啦，咁我哋 study 下佢 ESG 嗰個 performance 嘅。咁我哋翻轉頭啦，依家就講下咧呢啲 ESG 咧即係我哋政策監管上邊對呢啲上市公司嘅要求係咩咧？咁咧，其實咧就喺呢個披露啦、會計嘅角度咧，我哋就做即係做一個少少嘅學習啦、study 下啦。咁啊，披露準則咧，其實咧咁啊喺呢個乜鬼呢個咁樣嘅藍圖嗰度就係香港可持續披露路線圖目標核證實現呢份咁嘅 document 咧，咁啊入邊有個咧timeline 嘅，咁啊譬如咧2025年年底啦，咁啊要公佈啦，咁啊其實我揾過佢 website 我仲未揾到，我唔知係咪有嗰啲咧 deadline waiter 最尾嗰日先擺出嚟定係啲連接收到好快，我未揾到呢份嘢。咁佢呢度咧就有一個咩發佈本地啦、核證啦，同埋呢個道德標準嘅一個參考文本咁樣啦。咁然後咧2026年咧就係頭先講嗰個新聞啦。大型嘅股發行人咧就係要按照呢個新氣候規定咧作出一個強制披露即係有啲 report 要講翻佢哋咧上面一條清單，佢哋要披露做成點啦。咁27年咧就係港交所有強制咧按香港嘅準則咧做一個可持續嘅匯報市場諮詢嘅意見啦。咁另外一啲公轉責任嗰啲咁。咁呢度其實有個 schedule 有講晒呢啲嘢。咁而呢度咧佢要披露啲咩咧？咁我再碌低少少講啦。咁譬如咧頭先所講咧咩 ISSB 咧是什麼東西咧？就係一個國際。呢個係啦，就係呢個國際可持續準則理事會即係用一啲國際標準啦，去做一啲規管香港 ESG 咁嘅發展啦。咁呢度咧就係一個會計師公會咧都用咗呢個準則啦。咁制定咗財務報告嘅 S1 啦咁S1 係呢本書仔。咁 S2 咧就係咧講氣候相關嘅。咁一本係 General， 一本咧就係climate related 嘅氣候相關嘅披露咁呢兩本書仔可以喺邊度 download 到咧？咁呢條 link 都俾埋大家啦，就喺呢度啦。會計師公會個網頁上面咧有嘅 S1、S2 嗰兩本書啦。咁呢個理事會嗰個相關嘅資料啦，好鬼多嘢 study 如果咧真係依家有個 friend 係做會計，而佢係做 ESG，我真係俾個 like 佢。咁多嘢，唉，真係有排跟，真係諗起都頭痛。好啦，講完呢啲咁樣啦，其實有啲準則，如果你有興趣 study 啦，時間表頭先都講咗啦，226就係咧就好多都仲未做到喎，好似係。咁咧就要即係呢啲係會計準則，就係即係參考住佢哋嘅標準做呢啲咁嘅報告同埋呢啲匯報披露咁嘅嘢。咁頭先嗰度咧就係一個監管上面嘅要求啦，同埋對投資者公眾披露嘅一個需要嚟嘅。咁第時大家就可以知道咧，即係呢啲公司做咗 ESG 個表現係點樣，就係按照呢啲啦咁好啦。
咁啊，講完晒前邊呢抽咁嘅嘢咧，我哋終於咧入戲肉啦。戲肉咧就係喺講我哋呢個ESG 增強指數 ETF 之前咧，我哋首先講咗呢個咧增強指數是什麼東東啊？咁呢個咧其實咧佢就係即係揀股邏輯啦，可以講話其實都係靠住一啲 ESG 相關嘅成分股啦，咁啊追蹤佢哋嗰個 ESG 嗰個 targeting 嚇，咁啊然後咧佢呢個 ESG 咧係有評分嘅，咁啊呢個評分咧就係咧係令到佢嗰個 ESG 風險評級較恒生指數咧係提升20%嘅。咁而佢嗰個持倉咧，同埋個邏輯同埋篩選嗰個流程咧，就有分3大點嘅。咁呢3大點係啲咩咧？咁我哋嚟睇下先啦。好啦，咁我哋首先睇下呢個Global X 呢一隻先啦。咁咧就係3029。咁佢入邊咧嗰個投資策略咧，都係用呢個恒生咧ESG 啊，強指數啊，咁啊佢有3個準則嘅，呢3個準則咧就首先咧佢係呢個咩Sustainalytics咧，咁啊剔除咗咧首10隻喎，首10隻意思係咩咧？佢話排名第一咧就代表風險指數最高嘅，咁嗰首10隻咧就係最危險嘅就篩走佢先啦，即係唔健康嘅嘢我掹走佢先啦。Sustainalytics 咧係咩嚟？好鬼難讀，咁啊就係呢間咁嘅 Morningstar Sustainalytics 咧嘅公司啦，咁啊做咗一個 ESG rating 啦，咁啊佢呢度有解釋嘅，有條片睇咁啊，佢即係佢評分嘅準則啊，係按照啲咩邏輯啊？咁啊，佢有好多個唔同嘅維度啦，嚇呢度啦，即係佢嗰個 exposure 啦，佢 manageable 嘅 risk 啦，佢唔可以 manageable 嘅 risk 啦，咁啊有啲咩 manage 緊啦個 gap 嗰啲咁樣啦，佢有好多唔同嘅 use case 咁樣講，咁啊好詳細嘅，咁啊佢有啲咩 highlight 咁嘅呢啲咁嘅嘢。咁啊，但係 wishes 咧，咁啊呢啲好麻煩啦，download 嗰個 report 咧，佢都係需要唔知登記一抽嘢嘅，咁係啦，咁啊我就放棄咗啦。咁啊呢個大家就知道大概呢個就係嗰個其中一張清單要 study 嘅嘢啦。咁好啦，咁佢哋就 study 完咧，將啲唔健康啦、高風險嗰10隻咧就剔走咗佢先啦。咁呢個第一個條件嚟嘅，篩選第一個條件就 out 咗10隻 high risk 嘅嘢啦。咁第二個咧係咩咧？咁咧就係剔除咗呢個咧唔符合聯合國咧全球契約嗰個咁啊剔走佢啊，即係代表咩咧？即係呢個咩 Sustainalytics Global Standard Screening ESG book ISS ESG 呢個一抽嘢乜 Q 嚟咧？咁我哋可以睇呢個係啦，聯合國全球盟約10大原則。呢10大原則係啲咩啊？人權、勞工、環境、反貪污。咁啊，呢10大原則咧就喺呢度啦嚇。咁啊講咗冇侵犯人權啊，要維護啲勞工啊，我唔要有童工啊，唔好有歧視啊，唔好有啲咩有效嘅集體談判啊。環境上面咧要有一個審慎嘅挑戰啦，採取啲咩措施啦，有一個更大嘅環境責任啦，技術同埋一個傳播啦，即係要帶領全村人全香港發達咁嘅一個責任啦。咁可能咧就係企業上面咧啲貪污勒索賄賂呢啲咁樣咧都唔可以有。咁呢個咧就係10大原則啊。咁其中一樣唔符合，拜拜嚇。咁呢個就可能佢哋有啲 rating 喺度。咁第3咧就係咧道德標準嘅篩選啊。講咩啊？爭議性嘅產品參與篩選。呢個道德標準係講咩？譬如你煙草軍事武力嗰啲咁樣咧，其實咧就可能就中咗佢呢個咁樣嘅。道德標準啦，譬如呢度係有一啲咩唔可以大於或者等於收入嘅5% 咁呢啲限度呢啲咁嘅爭議性嘅嘢。咁呢度咧就係講嗰個用一個好似道德標準去 measurement 啦，咁排除。咁呢度就除咗第一啦，成分股啦，即係呢度即係頭先個3大排除法之外咧，仲有講話呢個
股嘅範疇，恒生指數嘅基礎排除 B 結尾。嗱 B 是什麼咧？嗱呢度又好煩啦。咁咧首先咧，咁啊帶大家睇下呢個恒指 ESG 啦，增強指數係乜乜啦嚇。咁咧呢啲咧其實都係啲咩成分股嚟嘅，但係佢都係2022年嘅時候咧主要 drop 咗落嚟嚇。咁啊呢家都仲喺度追緊翻上去。咁啊近一年嗰個 performance 都 OK 嘅。咁啊然後呢度就下邊有啲單張，咁啊呢啲我唔睇啦。咁啊同大家睇咩咧？就譬如咧，頭先講話咩剔除嗰啲啦，就譬如呢度咧，咁你 search 一個股票 number 啦嚇，咁008噶嘛，電訊盈科。咁呢度撳一下咧，就可以睇到佢個評級啦。咁啊呢個評級咧就話比同行嘅前20啊，佢 ESG 表現係點啦？即係佢可能環境好好但係個社會又或者佢嘅公司 benefit 嘅福利啊，或者咧佢嗰啲嘢咧冇其他公司咁好咁樣，咁要60分咁樣。咁啊呢度 ESG 評級啦，頭先講咩啊咩 B 啊嗰啲咧，就係其實咧嗱，點解呢度你大家要識睇評級咧？就千祈唔好以為 A 就是最好啊，原來咧係要 AAA 先係最好嘅。咁啊 B 尾係咩咧？咁啊大家都估得到啦，B 減已經唔好啦，仲有個 B 呢啲啊 ESG 評級 BB 加 BB 減 BCD 仲有得落嘅。咁啊，所以唔好以為 A 加已經好好啦，原來最好咧係 AAA。咁咧，大家咧睇識咗呢啲嘢咧，第時咧如果有人咧昆你哋啊，話呢間公司好好啊 ，ESG 表現啊好正啊，A 加啊 A 減啊，咁啊，你唔好以為 A 好好啊，原來咧你哋就睇完呢啲就知道，原來 AAA 咧呢個評級先係最好嘅。咁啊，呢度大家都會有個 reference 啦。咁好啦，咁啊，如果咧你係一個街客咧，你撳入去咧呢啲咁嘅恒生指數嘅網站咧，只可以睇到呢啲嘅。咁啊，如果你想睇更多係點樣去睇咧，咁咧就要登記個戶口啦。咁啊，登記個戶口好似我咁啦，登記咗呢個咩 index 咁嘅戶口，有個咩賬戶管理，咁你先可以睇到更加多呢啲資訊。好啦，咁我哋而家嚟睇呢個ESG 增強指數啦。咁啊入邊個版面你已經同頭先嗰個咧唔一樣，佢會多咗好多嘅比較啊、累計啊、股息啊呢啲咁嘅水平啦。咁啊睇10大持倉啦，咁啊恒生、友邦、阿里巴巴、騰訊啊呢啲，即係好大型嘅都有。咁同埋呢度你可以睇到個持倉，咁而 which is 呢個持倉咧，其實同你喺之後睇呢啲ETF 嘅網站上睇嘅持倉咧，其實冇新分別嘅，都係77隻噶啦。咁呢個持倉比例，因為佢哋都係完全複製翻嗰個增強指數啊，咁啊大概嗰個比例咧就嗰個出入唔會太大嘅。咁啊都係呢啲咁嘅金融業啊佔最大啦，非必須要嘅消費品啊一啲科技啊、醫療啊嗰啲咁樣，咁啊呢度就係大概佢嗰個pool 嘅佔比啊，呢度睇到其實一半以上咧，你都係咧一啲即係金融啊、非必要性嘅產品啦，同埋一啲醫療啊資訊咁。其實呢度已經佔咗一半嘅，成個餅啊，你就頭嗰兩樣嘢已經佔咗一半。咁啊呢度咧係可以睇埋啲走勢啊、歷史啊、數據啊嗰啲咁樣嘅。呢度5年咁樣啦，睇下先啦，咩先啦。咁啊，其實佢由22年開始啦，都係22年嗰陣時跌落嚟，咁依家就開始 cover 翻個升幅啦。咁呢啲成分股咧入邊係包啲咩咧？咁啊頭先你講咩非必要性，咪即係阿里巴巴啊、安踏啊呢啲啊咁樣。咁啊呢度再撳開佢啦，可以睇到咧仲有頭先就係金融類別，金融就譬如啲控股啊、友邦啊、中國平安、招行啊、中銀香港啊、建行、恒生啊呢啲就金融。其實咧 ESG 買緊呢啲咧都係非常之大型嘅一啲即係股票啦，先即係會入到呢條咁嘅清單度。咁啊呢度撳落去睇到銀行、保險、其他金融嗰個佔比咯。咁啊，其實呢個即係特別嘅 account 就只可以睇到呢啲今日data 啦，就譬如呢啲啦，咁2025年啦就係睇呢條藍色嘅 graph。咁其實你都見到佢嗰個
指數都係 within 呢啲 range 入邊，都未話完全升穿啊，或者突破出去啊咁樣都盡係嘗試緊翻前頂咯。22年嗰陣時係前頂啦。咁啊，呢啲即係掛鈎嘅產品就係今日咧主題啦，想同大家講啦。呢個 ESG 增強指數咁啊，有3隻掛鈎嘅產品啦，就係咧呢個華夏啦、3403啦、易方達啦、3039啦，仲有呢個 Global X 嘅恒生 ESG ETF 啦、3029啦，咁啊呢啲產品。咁咧而呢個MPF 咧，咁啊前日都出咗條片啦，咁啊呢度都有相關嘅一啲指數追蹤翻。咁啊好簡單咁啊睇呢個指數咧，究竟佢好唔好咧？咁啊其實咧呢度咧咁啊做咗個簡單嘅咁樣嘅。咁我哋淨係參考翻啦呢3隻啦。其實咧3029、3039、3403咧，咁啊年初到今日咧，其實都有30幾個 percent。咁但係如果你講翻咧，早1-2年咧，去追翻失地嘅時候咧，都要成差唔多49% 以上。咁所以如果你買咗呢啲咁嘅強積金咧，恭喜你啦！原來咧你除咗為社會有貢獻之外咧，都為你嘅退休咧做咗一個好好嘅保障啦。好啦，咁啊依家嚟入戲肉啦，咁啊講下呢個 ESG 增強指數啲 ETF 呢3隻啦。咁第一隻咧，咁啊大家都好熟悉噶啦，就係未來資產啦。咁啊第二隻咧就係華夏。華夏 ETF 我好似好少講噶，咁啊今次都好似係即係第一次去講佢嘅ETF 產品。其實華夏咧，我淨係記得嗰隻SOL 嗰隻啦，即係加密幣嗰個係啦。咁啊今次講佢呢個ETF 啦，3403，仲有呢個易方達。咁咧就係3039嘅。咁呢3隻咧，其實咧佢上市嘅時間咧都係非常之接近嘅，就係咧啱啱喺嗰個疫情嘅時候啦，咁咧就推出嚟嘅。咁啊高波石係最早啦，咁之後呢個就係華夏恒指啦，咁啊11月，咁啊易方達咧就10月左右，都係同一年嘅。咁管理費相對咧，其實對其他產品嚟講咧，其實佢哋呢個管理費係超低嘅，因為佢講緊係即係企業做一啲可持續嘅產品咧，其實佢哋犧牲咗佢大部分嘅回報啊，做多啲回饋社會嘅嘢。咁相對應嚟講，呢啲管理費咧都即係好似咧大回饋咁啊！平時咧你買嗰個咩 Corporate Call ETF 啊，嗰啲咁嘅 spread 啊，嗰啲咁樣加埋啲雜費都0.75蚊，都係最平噶啦。咁啊呢啲咧仲更加平喎個管理費。咁咧最平咧就係呢個3403啊，0.15啫一年。好啦，咁啊持倉目標頭先講咗啦，就係睇呢個增強指數複製佢嗰個持倉策略。係啦，咁啊同埋嗰個選股邏輯，頭先咧呢度都 cover 咗啦，咁啊大部分係咯，咁啊呢度講漏咗一點啊，就係話咧佢嗰個權重咧，其實咧佢有啲外國嘅公司咧，咁啊有個別4% 同埋10% 嘅權重上限，咁但係呢度咧就喺嗰個清單上邊咧，其實佢嗰個佔比唔算好大嘅嚇，咁啊呢度再繼續補充翻落去啦，咁啊嗰個。派息嘅頻率嗱，首先咧，點解呢度綠色咧？嗱，首先呢啲咧綠色係代表咧，即係最 optimize 啦嚇。咁而點解呢度咧？呢兩個都話寫有派喎，但係咧我唔 highlight 咧。首先咧，我哋真係睇一睇佢啲 product brochure 先啦。嗱，Global X 咧，嗱呢個就係官方網站啦。呢啲 link 我都會擺翻晒喺嗰個description 嗰度啊。咁啊，大家唔需要太擔心住啦。咁咧，我就想講啲咩咧？就係咧，佢呢份嘢咧係有講話咧嚇，佢係酌情支付每年度嚇，通常係5月份嘅時候就會派息嘅。咁但係每年派一次㗎啦。嗱，但係咧，自呢個2022年到今天咧，我好似咧係冇找到任何一啲派息嘅數據。咁啊，呢啲咁嘅document啊、歷史記錄咧，我都係未見到佢有曾經派息嘅記錄嘅，係啦。咁
咁啊，所以咧就不保證派息啦，只能夠講呢件事，因為之前嗰個 trend 都係向下咁啊，220呢依家先至追緊翻嗰個升幅，都未追破，點樣可以同你分咧？係咪？咁啊，然後咧華夏呢個咧3403咧，咁咧佢係真係有派息嘅喎，仲好 regular 喎，36、9、12月。咁你肯定問，哇！咁隔離嗰兩隻都係追緊呢個跌幅啫喎，點解你呢隻會有得派咧？係啦，咁我哋嚟睇下啦。呢個就係華夏基金香港個官網啦。咁佢呢度有講啦，咁啊自上市日期22年，自成立嗰日，其實到依家係賺噶喎，唔係蝕噶喎。咦，咁叻嘅，咁啊搞啲咩咧？咁樣。咁我哋睇一睇啦，咁啊佢嗰個派息分派記錄，咁啊我呢度咧就將佢咧36、9、12加埋啦，咁我就擺咗落你呢個收息參考嗰度。咁啊其實咧，如果我唔除翻12個月嘅時候咧，一年係派過3嘅，係啦，每股派過3啦。咁我除翻12嘅話咧，就係每個月。每股0.11嚇，就咁樣計嘅。好啦，咁啊呢個大家睇，0.1得都唔係好差啫喎，係咪啊？因為咧我哋呢個咩3416嗰啲撳翻呢個表先。之前講話呢個高息 ETF 嘅 tracker，有啲派0.08啫喎，有啲咧3416晒0.14202嗰啲話目標0.13喎，咁佢0.11都唔係好差啫喎，同呢個3070有得揮喎。嗱，咁啊呢啲咧就自己參考下啦，係啦。咁啊最終如果佢真係呢個0.11咧去派息率咧，其實咧1年4次咁樣派咧，年息率咧都係得2.4嘅啫，係啦。咁啊就同嗰個唔同咧，因為嗰個股價嗰個 ratio 唔一樣啊嘛，係咪？咁啊，譬如你頭先嗰隻3070咧，因為佢嗰個股價係低啲嘅一股，我哋頭先嗰個50幾蚊一股啊，咁所以嗰個年息率係有啲差別嘅。好啦，咁啊得呢個係有真正派啦，咁啊睇埋呢個易方達啦，易方達咧，咁我睇佢嘅資料咧呢個係佢嘅官方網站啊，咁佢呢個資料入邊咧，我開咗呢份啦。產品資料概要，咁佢一開始都係講話佢係咧有考慮到咧，就係每年作出分派，通常咧就係呢個10月嘅時候就會考慮噶啦。咁但係咧依然都係未派喎，咁啊都係應該追緊落後啦，係啦。咁啊所以其實咧佢哋入邊咧都有少少可能唔一樣嘅 strategy 啦。咁啊大家一定會問。咦，咁係咪中間呢個其實係派緊個資本㗎？係由個資本派出嚟嘅㗎？佢呢度咧係寫話唔係由個資本派出嚟嘅，咁所以有機會咧嗰個持倉咧係應該係有啲偏差唔差咁樣咯。佢唔知點樣追翻上嚟，咁呢度可能要追翻一大堆數據先至可以知道揾翻嗰個原因出嚟啊！點解人哋嗰兩隻都係同一個表現你有得派，人哋冇得派咧？咁啊呢度就 further 再 study 啦，係啦。咁另外咧呢度講埋呢個咧呢一隻華夏咧有啲特別嘅地方咧就係咧佢係有呢個人民幣同埋美元櫃台嘅，係啦。咁啊變咗咧。That's why 點解咧佢嗰個即係吸引力度係大啲啊？後尾我哋就係計港元嘅櫃台啦，咁佢個規模咧其實最犀利嘅就係105.09億，咁啊而呢個 Global X3029咧得個千幾萬嘅規模易方達呢個咧就得6.69嘅啫，咁但係都好過呢個3029。其實就唔係好明3029點解嗰個交易量咧，即係同埋嗰個規模咁細，咁啊唔知係咪因為大家都覺得佢管理費嘅問題啦，有得其他選擇咧，簡直最平咁樣啦，咁啊同埋佢係冇派息，仲未有派息記錄嘅，咁啊所以大家咧都諗住啦，咁但係呢度咧就想講話其實咧佢都有佢嘅好處嘅喎，因為咧呢個咧3029咧。
佢每手股數咧就係50股嘅啫，咁咧佢係5蚊1毫6啦，咁啊其實佢入場費係超抵啊，200幾蚊咧你就入到場嘅。咁啊當然你唔好買200幾蚊就諗住等佢派息咧，即係齋俾手續費都俾到你窮啦。咁啊所以咧呢啲投資就可能要諗一諗咧，究竟嗰個 size 要幾多咧，先至唔會蝕咗你手續費啊。咁而呢個華夏咧，恆指 ESG 呢個都係非常之吸引。咁佢一手係10股嘅啫，咁啊有機會唔知係咪未來會唔知幾多合一咁啊，或者呢啲係方便一啲咧，唔需要買水股咁嘅 strategy。咁佢都係500幾蚊啦就入到場嘅。咁啊而呢個咧易方達咧3039，咁佢都係好平嘅喎，3.86。咁但係佢一手咧就要1000股，咁啊3000零蚊。咁如果3000零蚊嘅時候咧，咁你睇翻之前咧講呢啲咁樣啦，入場費嘅話咧，呢度入場費，我其實有其他更好嘅選擇啊，3000幾蚊嘅話就唔需要，即係 compare 嚟講係唔需要，咦喺同類產品係咪唔需要諗住你咧？因為咧都有其他替代品啊，咁啊所以咧有陣時有嘢好，有啲嘢好，有啲嘢唔好啦，咁啊。大家咧自己要識得去做一個功課，去參考下、評估下個風險啦。咁啊，呢度咧就大概係呢3隻 ESG 嗰個基本嘅數據啦。咁我哋嚟睇翻呢度啦。咁啊，做一個咧直觀嘅數據嘅計算啦。咁啊，假如今日咧有100萬，咁啊投資呢3隻嘢啦，分別嚇。咁呢100萬最終會係計算出嚟個結果係點咧？咁啊，就係依家，因為就係得呢個3403係華夏嗰隻係有派息啊嘛。咁我哋只能夠知道咧，呢度咧年息率咧就一定係around 2.4嘅，可以參考到。咁啊，即係平均每月咧得個2000蚊，咁啊一年咧就around 2300幾啦，當佢24000啦，就係咁啦。咁啊，好似前日嗰個月薪20000蚊，供僱主同你者供咁樣即係一年24000咁樣。咁啊，另外嗰兩隻咧，因為冇呢個派息參考咧，就作唔到一個比較。咁我哋就去翻轉頭諗啦，因為頭先我哋咪呢度睇到，哇！佢之前2年係翻咗一半嘅喎，呢個30幾%嘅喎，年初至今。嗰個數都好似好多嘅喎，咁我哋可唔可以從呢個股價表現上面咧睇到端倪咧？咁所以咧，我哋都直接用呢個計數啦，同埋咧參考一啲歷史數據作為比較。好啦，首先講咗呢個 Global X3029先啦。咁咧佢就年頭嘅時候3.75嘅，咁啊如果嗰陣時入咧，依家已經升晒啦嚇。咁啊如果100萬嘅投資，咁啊〜直觀咁計數咧，其實佢個回報咧，哇，100萬佢可以賺到37萬幾喎，即係都有成37%嘅真係 returning 喎。咁但係咧，我哋同時計數嘅時候咧，即係有計好嘅，梗係計唔好㗎啦。咁譬如咧，呢家假設5.16咁如果2月、3月嘅時候喺唔同嘅情況，嗰個表現會係點咧？咁我哋就自己假設計下數啦，即係冇任何參考啊，又都唔係投資建議，就係齋計數。咁咧就係，可能你5個2嘅時候咧，你買咗成年都係得個7000幾。咁你要去到咧升到26年嘅年尾6蚊雞嘅時候咧，你先至咧嗰個回報咧係好過3416嗰啲咁嘅 cover call 嗰啲嘅。咁啊當然嗰啲係太高息咧，唔可以咁樣比較。咁啊，但係如果佢咧蝕錢嘅時候咧，咁啊大鑊啦。咁啊，當佢回調啦，回到翻去呢度中間啦，7月嘅時候啦4個6嘅話，哇，都一夜蝕成10萬㗎喎。咁啊，呢啲自己計抵唔抵啦？咁啊，如果3403咧，即係頭先有派息嗰隻喎，咁會唔會好啲啊？咁啊，首先咧，咁啊54.16咧就係佢1股啦，咁啊每手係10股，咁啊擺到落嚟呢度咧，咁啊可以計到嗰啲差距啊，咁啊如果你一年頭買咧，恭喜你啦，咁啊依家咧升咗都差唔多成30幾個%，咁啊其實佢同呢個3090一樣啦，
如果年頭投資嘅話咧，依家都全部都升咗30幾個 percent 係嘛？咁我呢隻反而係少咗嘅，呢度即係37.6%，呢個37.5%，呢一隻咧就36.8嚇，咁啊 that's why 點解係有啲咩原因？點解佢可以派息啦？咁啊，另外咧呢度就可以做一啲即係參考嘅計算啦，譬如55蚊、55.5、56同58嗰個情況係咩咧？咁啊，一年嘅總回報。咁啊，就算去到58蚊嘅時候咧，一年咧你都可能得9萬幾蚊嘅啫，咁啊即係九個 percent 啦，年回報係啦。咁啊，而呢度咧3039咧呢個易方達，咁啊都同第一嗰隻 Global S 冇咩差別嘅，咁樣都係即係如果咧去到4個半啊，最好嘅情況咧可能就係16.8萬。咁啊，最差嘅情況咧，回調翻咧，去翻年中啊呢啲年初咁嘅位置咧，差唔多負成10幾萬。咁呢啲只係一啲直觀嘅數據咧，純粹用即係唔同嘅價格去計算咧，就唔係有啲咩目標價嗰啲都唔係嘅。呢啲純粹咧計數嘅啫，唔係投資建議嚟嘅。咁自己咧就衡量一下啦，你哋自己去計數啦，自己去做功課啦、study 啦，就呢啲純粹係一啲數字上嘅參考。好啦。仲未講完㗎，唔好走住啊！嗱，呢抽嘢咧就你哋腦洞大開啦。咁咧，首先咧就同大家講下咧，如果你咧係後生啊，或者咧如果你係長者都好咧，就同你啲孫仔孫女講，嗱，依家咧就有免費書讀嘅，千祈咧就唔好浪費啦。咁呢個係咩咧？就係綠色和可持續金融培訓先導計劃。咁啊，有啲咩好處啊？呢個計劃咧，嗱，好簡單呢個講句，如果你係大學嘅話，你係讀100% 學費津貼，係咪好抵咧？即係唔使錢啦，有書讀啦，又係證書攞啦，考完翻出嚟咧，仲可以投身於個綠色可持續金融嘅即係職業度啦，係咪先好好先？即係你走去考咁多試先入到銀行，咁啊依家人哋俾埋學費你喎，仲唔去讀？係咪好蝕底啊？唔讀咁呢度有啲詳情啦嚇，咁啊有得去讀㗎，咁啊快啲即係去研究下啦，相關學科啊，咁啊呢啲又冇成日工商管理、環境科學、工程科咩社會科學科技其實差唔多咧。都大把位㗎啦，基本上咧正常嘅都可以走去讀㗎啦。咁啊，而呢個發還咧就頭先講咗100%咧，就係呢啲咁嘅大學咧，全日制學生可以攞翻佢嘅學費。咁啊，譬如好似老 Best 呢啲啦，即係已經 O.C. 闊了。咁啊，呢啲工作者咧，金融工作者去讀咧，咁啊只可以 count 80% 嘅啫。咁但係老 Best 都走咗去讀㗎啦，我讀嗰個係中大嗰個，因為中大嗰個咧就即係佢有2個share 出嚟嘅，唔知你揾唔揾得翻添？咁啊，或者就會計師公會嗰啲都好啊，係。咁啊，呢度係咪中文大學？因為中文大學依家佢係有3個課程，呢個 corporate，佢而家多咗咧，有啲係齋做 reporting。嗱呢個啦，我就係讀呢個啦，可持續銀行與金融啊。咁啊，嗰啲阿 Sir 嘅 qualification 都幾好嘅，因為佢哋係2個都係 doctor 咁樣嘅。咁啊，同埋嗰個你上課冇成日呢度冇做 course 課程，佢唔係成日開嘅。咁啊，如果你有興趣望住佢啦，佢有陣時有啲 workshop 介紹嘅。咁啊，其實條 list 上邊嗰啲都即係有評審過啦，都 OK 嘅一啲即係專業嘅一啲機構先可以 offer 到呢啲咁嘅 course 出嚟。咁啊，如果你有興趣咧，你就可以咧 search 翻呢個名。嗱，呢條 link 我都擺埋喺嗰個 comment box 度。咁啊，如果你有興趣，你就讀啦。如果你在職人士，如果你學生咧，更加唔好蝕底，因為100% 噶嘛，免費有張 shirt，又可以第時揾工又多一個 item 可以寫落去。咁啊，如果你係長者嘅，咁啊記得咧都提示翻你啲後輩啦。有啲咁嘅免費嘢讀咧，就快啲去讀啦，因為咧都係納稅人擺呢啲錢出嚟啊，就唔好浪費。好啦，講完咧讀書之外咧，咁啊講埋咧一啲咧未來嘅商機啦。咁咧就係呢啲咩碳交易啊、綠電交易咩嚟咧？碳交易咧其實好簡單嘅，我舉個例子咧，就係話咧，如果你咧
排放咗即係每一個人咧都平等嘅，可能咧每個人都有100蚊做呢個碳交易嘅。咁我可能我用唔晒我80蚊，咁我咪仲有20蚊嘅 quota 我可以放俾人啊。咁人哋需要82蚊嘅碳嘅credit 咁樣，咁佢就我手上得100個 credit 嘅啫每個月，咁我多佢20蚊啊，可唔可以喺市場上面賣翻出嚟？咁你多咗20、20嘅咁，你賣翻出去咯。咁你又有錢賺，佢又可以 balance 翻佢要報嗰個碳嗰個數據嚇。咁咧呢個咧就係做一個碳交易。咁呢個碳交易咧關我蛋治咩？咁啊，梗係唔係關你蛋治啦。啊，大家都最中意 Tesla 嘅。咁啊，如果你有睇過 Tesla 嘅報告咧，你都知道咧，其實 Tesla 入邊咧，其中一個咧就係咧，佢靠呢啲咁嘅碳嘅 credit 咧，就係咧咩買嗰啲咩電車啊嗰啲咁咧，佢慳咗啊嘛，咁啊碳排放咧，佢用晒咁多個 quota 咧，佢就可以買翻呢啲咁嘅出去啦。咁而呢啲咧就係話佢銷售啊，齋賣呢啲咁嘅碳 credit 佢都有5.95億美元啊。咁咧仲即係呢個咁嘅銷售數字係好過佢嗰個淨收入4.09億。咁啊，如果冇咗呢個收入咧，呢度就寫話，喂，佢呢個咁樣嘅 Big and Beautiful Ad 會令到咧 Tesla 咧就損失咗呢個獲利嘅重要來源啦。咁啊，所以咧。原來呢啲咁嘅碳交易咧，同大家咧都息息相關嘅喎。即係未來你可能睇一啲投資嘅股票咧，你都會睇話，咦佢 ESG 表現上邊佢有冇一啲咁樣嘅能源嘅交易啊、credit 嘅上面嘅交易啊，咁係都可以賺錢咧咁如果呢個情況之下咧，咁咧你就知道啦，原來就係咁樣嚟㗎啦，ESG 係相關㗎啦。咁而喺我哋 Hong Kong in Exchange 啦，咁啊有啲咩咧？佢都有一個 core 嘅 climate，即係呢個係一個 platform 嚟嘅。呢個 platform 咧亦都係做一啲碳交易嘅，咁個 logo 就係咁樣，係啦。咁啊下邊呢就有講話，啲碳嘅交易會有啲咩好處啊？就可以穩定嗰個基建嘅發展啊，一站式嘅平台啊，採購啊咁啊，即係又有人幫你認證啊，就唔係一啲虛假嘅一啲 credit 啊。咁啊，佢仲有一個買賣雙方指引啊，呢本又係一本讀到暈嘅嘢啦嚇。咁啊，大家自己咧就係喺個 comment box 揾翻條 link 啊，自己想 study 就去睇啦。咁好啦，咁啊講完呢個碳交易之外啦，咁啊除咗碳交易咧，唔止一樣嘢賣噶嘛，好鬼多噶嘛，可以交易嘅嘢，仲有一個叫綠電嘅。咁啊，綠電咧亦都係有利呢個可持續發展。呢個綠電是什麼咧？咁啊，之前咧喺6月份咧，即係 Q2 嘅時候咧，就講話，綠電嘅概念股啦終於咧開始咧有起色啦。就係講咩咧？呢個綠電嘅concept 啊，就係綠就好大明顯啦，就係啲可再生嘅電啦。呢啲電會係咩能源啊？即係咩太陽能啊、風力啊、水力啊，總之咧。係 organic 嘅電啦，即係可持續咧，不停咁樣供應嘅電嚟嘅。咁呢啲綠電嘅股咧，咁咧就集體提升啦嚇。咁啊，呢啲綠電股除咗咧係佢供應嘅綠電之外咧，亦都係可以賣出去。咁啊，喺我哋香港好似嗰個咩即係呢啲做嗰啲交電嘅股票啊，咁啊都開始喺度研究緊呢個綠電啊，點樣去交易啊，買翻嚟啊嗰啲咁。咁啊呢篇嘅文章上邊咧，咁嘅股咧全部都拉升咗。咁啊呢啲咁嘅拉升咧，咁我自己都喺呢度啦，搞咗條清單。如果你哋有興趣咧，我先再開多一集咧，特登講下呢啲咩 ESG 綠電啦。咁啊，其實你哋睇下啦，咁啊年初至今啦，哇有啲都成100幾個 percent 嘅年初到今日都有成100幾個 percent 咁樣嘅回報啊！咁啊睇翻幾年啦，哇呢啲2208 300幾個 percent 呢啲乜嚟㗎？咁啊有興趣到時我哋先再開到一集去講啦。咁啊全部都呢啲真係咪機會咧？咁樣呢個唔知㗎，呢啲學術研究咧到時如果有興趣嘅你留言啦，咁我先再整多一集啦。好啦，咁啊呢啲咧就係咧大家可以知道原來
賣呢啲咁嘅 ESG 嘢咧係有利可圖嘅，咁我可以留意翻多呢啲咁嘅相關嘅股票啦。咁啊，另外咧就係咧睇埋呢單咁嘅新聞先。咁啊就係 AI 咧，其實咧頭先講埋啲咩電啊、成嗰啲咁嘢，其實呢家呢個25年咧爆炸性嘅股票，你全部都係咩晶片啊、半導體啊，關 AI 事啦，都係爆炸性。咁但係咧講緊話咧，依家下年咧就係好多啲投資新聞都有講話，AI 咧嘅生態圈咧就係下年嘅爆發點啊。咁啊，其實好明顯咧，AI 咧就會大量咁樣耗費呢個電力啊。咁啊，所以頭先講嗰啲咩綠電啦，就係爆發啦。咁啊，另外咧，富途牛牛呢度咧都有一則即 old news 啊，但係得500幾個人睇過。我覺得呢個咧都可以值得大家關注下。咁啊，佢又講到話，哇！呢度咩10年咧，呢啲咁嘅耗電量會激親到咧1300幾個億千瓦咁樣嘅電喎。咁啊，另外仲有啲圖表啊咁樣，有 example study。咁喺呢度咧，下邊咧就係呢個核心啦。咁咧，佢就整咗一個咁嘅 AI 加 ESG 未來有潛力崛起嘅美銀清單啦。嗱，呢啲咧就係一啲專業嘅機構咧制定出嚟嘅清單。咁咧，佢就分咗咧呢度咧6大範疇啊，咁樣去講嘅。咁啊，當然有 Google Tesla 阿里健康Microsoft IBM 好鬼大型嗰啲全部都有。咁呢張咁嘅清單咧，咁啊我都會咧將呢啲 link 咧就擺翻喺個 comment box 度。咁你可以睇，因為其實佢呢個副答我講得幾好，佢每一個都好簡單咁樣，即係講下佢同 ESG 有咩相關嘅。咁啊，全部呢啲 AI 加 ESG 嘅嘢。咁啊 that's why 咧就係原來識咗 ESG 咧，就係咧下一個咧可能就係爆發點啊，可能咋呢啲亂吹㗎，就唔好當咗係意見啊。好啦，咁啊呢啲就講咗第二 part 啦。咁啊再落嚟講咧呢啲咁嘅藍圖啊，呢本咁嘅手冊咧，咁我都會擺喺嗰條 link。就頭先咧一開始有講話咩會計準則呢啲咁樣啦，係邊度嚟啊？就係呢本咁嘅嘢啦。咁啊呢個香港邁向碳中和嘅一個網站啊，咁有一個藍圖同埋路線圖嘅。咁啊佢有好多唔同嘅2025年5月嗰本啦，咁啊你睇，咁啊撳開之後咧，咁啊哇好鬼難睇。咁啊佢呢度咧好多嘢睇嘅。咁啊，有講譬如咧，2005年去到2050年嘅時候咧，我哋要去咧，呢個咧叫做碳咧係要淨零啦，咁啊嗰個目標係點樣去做到咧？咁啊，譬如香港每個人城市人咧就排放咧4.58公噸嘅碳，咁啊呢度有好多唔同嘅發電綠建回收好多 pre-plan 唔同嘅嘢。咁咧，相信咧你 study 完之後咧，你又對有相關嘅嘢譬如呢啲咩電動車嗰啲咧，都有唔同嘅諗法，係咯。咁呢個就係嗰啲藍圖啦，你要識呢抽嘢啦。咁啊，再落去咧，仲有啲咩 ESG 評估產品嘅供應守則咧，係咩就係呢個啦。又係一本好煩嘅嘢，睇到都想暈。咁咧，全部有啲咩原則應用範圍標準有啲 glossary 嗰啲咁，咁好鬼長啊。咁你睇翻呢啲咩，有啲咩行動可以做啦，同埋咧個應用原則，範圍應用原則呢度。咁企業做啲咩管控咩行動利益衝突透明度保密嘅原則監控哇！聽完我都真係暈暈地，唔好瞓住未講完啦。係啦，仲有一個可持續相關嘅準則呢啲會計頭先講咗啦。咁就係呢版嘢啦，就一抽咁嘅嘢啦。咁咧
咁啊，繼續去睇翻啦，我唔講啦嗰個。咁啊，仲有咧呢個香港交易所環境社會咩管治下嘅氣候信息披露實施啊，呢個乜 QQ 咧喺呢度啊，咩睇完啲藍圖啊，你又要實施嗰張咁嘅清單，呢個哇又係一抽咁樣，頭先咩 IFRS 啊，咩核心理念啊。咁但係呢個仲衰，呢個係咪冇 category 啊？即係要靠呢度上邊咁樣撳落去睇，咁好多嘢㗎嚇。咁啊呢啲氣候相關嘅機遇啦，咁啊大家有興趣去睇咧，咁佢就會講話呢啲咩行業有啲咩內地嘅碳排放啊，咁啊你哋可以睇翻咧相關受影響嘅行業啊，佢哋有冇做好啲 ESG 啊？咁啊嚟到呢度啦，又可以睇埋啲氣候啊嚇。咁啊，急性啊、慢性啊、法律啊、相關啊，唉，真係睇到都頭痛，係咪？齋講大家都暈咗一半。咁好啦，未講完，講埋最後呢個啦。咁咧就係咧，其實你睇呢個咧，啱啱講咁樣 ESG 強指數啊，咁啊其實咧恒生咧就成日都會發布一啲咩 ESG 嗰啲咁樣嘅即係 news 啊、分析報告啊咁啊，大家就可以得閒咧去撳嚟睇下，因為佢有直接講咧，就係話 H 股啊、A 股啊呢啲咁嘅ESG 嘅評分啦。咁明顯睇到咧，24年嘅時候咧，香港咧即係嗰啲 ESG 評分咧，即係港股咧係好過 A 股嘅。咁啊，呢 A 股咧都係仲未話好核心啊，做呢啲咁嘅業務啊、事情嘅。咁啊，代表咧，其實香港啊開始搞緊啦，國內咧就未完全上晒軌。咁啊，可以喺度睇到啦嚇，呢啲咁樣嘅咩港股BBB 啊一般啫喎，BBB 都唔算差喎，BB 係仲差喎。咁啊，呢啲頭先咧大家咧睇咗嘛，BBB 都唔算好啊。咁我哋下格就希望做到 A 啦，係咪以上？咁啊，BB 都唔算好啊。咁啊，所以咧你學識睇呢啲嘅話咧，咁啊大有益彰啦。咁啊，同埋你睇到咩行業啊相關嗰啲分數啊嚇。咁啊，2024啊、23，咁嚟緊會有25嘅報告睇啦。咁啊，呢啲大家可以免費嘅資料就去 study 啦。咁啊，今集真係好長氣，我覺得我做一集呢啲節目咧，即係雖然我未生白頭髮，但係我個內心已經即係做一集咧就係一集白髮啦。好啦，咁如果咧睇完呢一集覺得對你有幫助，或者真係腦洞大開咁啊，記得俾個 like 我啦。subscribe 我啦，咁啊share 俾你個 friend 啦，特別係頭先嗰一抽咁嘅 document，有時間 study 完之後，你話翻俾我知，你瞓咗覺未定係放棄咗？好啦，今集就係咁啦，多謝收睇，拜拜。